今日去一個冷門但係好靚嘅酒吧，呢度係紅磡嘉里酒店嘅 Rooftop Bar Red Sugar，佢哋個戶外地方大到黐線，望晒成個維港景，真係好正。佢哋最近出嘅新 menu，大陸中國方最靚叫做流，不過飲落一啲都唔流，跟住以